嗱，我仲以為你要成12點鐘先返到嚟啦。係啊，太過瘦啦，你食得太過多8+1啦。係啊，飲得太多8+1啦。飲得太多嗰啲嘢咧，肯定會差水啲啦，老細，係咪先？嗱，食宵夜未㗎？你哋食宵夜未啊？各位，冇得啊，練你屎忽咯，冇練啊，今晚冇練啊，我用咗2部手機㗎，係啊，用咗2部手機㗎，聽晚先，聽晚先，你睇我呢堆咁嘅嘢，你叫我練個屎忽啊？整2斤嚟炆狗肉係咪啊？整2斤嚟炆狗肉，你咪買返去煲就係㗎啦。老爺車你要學識下教授咁樣點樣煲。冇係啊，我俾你望一望。嗱，睇到未？咁樣個，睇到未啊？肯定唔係啦，冇係驚真成佬啊！我驚佢做咩咯？冇係驚佢，係我喺度播緊啊！知唔知道？你真係開玩笑，你真係啊！今年新鮮㗎，你閪佬，你舊年幫我買過啲人咧，你會知道。我同你講，你幾蚊雞佢唔會令你失望㗎。你買唔到吃虧，買唔到上當。我今年我先第一次上吉吉草，我今年，舊年你啲人買過咧，你會知道好新鮮㗎。好青綠㗎，睇到未啊？好新鮮，好青綠，全部賣晒佢，多謝晒，醒嘅，嗱呢個嘢，人家係啊，佢啱啱上線，我同你講，你遲一排咧，佢就冇咁個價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遲一排咧，佢天氣熱啦，契哥，你4、5月份嗰陣時，你有咁優惠嘅咩？係咪先？遲一排你天氣熱啦，人哋個個都要煲㗎，你以為你就開玩笑？食懵你啊！你收到呢同我手上呢個係一樣㗎，青綠㗎。嗱，呢個嘢你唔信呢，你就自己上去廣西嗰度望一望啦。自己上廣西嗰度望望啊！你個閪佬，你舊年幫我買咁多，你仲同我講，肯定新鮮啦。如果唔新鮮嘅，你會返轉頭幫我買咩？嗱，你個幾蚊雞有半斤嘢，你仲送朱雲嚟送你個骨頭啊？契姐啊，你叫我契姐啊？朱雲嚟咧，你叫豬肉佬送，唔係話叫我送。你買我雞骨草，你叫我送豬雲嚟俾你，送你個屎忽咯。嗱，叫豬肉佬送條豬雲嚟俾你煲啊，送嚿骨頭俾你。你劏狗唔係有狗骨咩？攞你個狗骨嚟煲就得㗎啦。你嗰啲人呢，飲8+1飲得多嘅，飲8+1飲得多㗎，點嗰啲蚊香又點得多嘅，你就攞嚟煲湯，煲湯佢係正啊，懟條豬橫脷懟嚿骨頭落去煲，係咪先？嗰啲鼠黃琴嘅，去踎個廁所都臭崩崩嘅，你攞嚟煲水佢就煲水飲佢就掂嗰碌蔗。多謝晒嚇，阿叔仔，嗱呢個嘢，阿老爺車你又叫我做契姐，你又真係叫靚女啊，知嘛？廣東人就要叫靚女個。嗱呢個嘢，而家仲有幾多？而家仲有幾多啊？仲有好多啊！係啊，你今晚係咪8+1再開啊？
係咪啊？係咪百佳一碟係賣最開啊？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嘢馬上送過嚟，落咗單，快遞佬會送過去。記得聽日買豬肉嗰陣時呢，買豬肉嗰陣時呢。